因咧就係我喺夏天出世啦。咁我覺得 T.X 其實係我第一個演唱會，即係好似一個夏天出世嘅人，第一次演唱會喺夏天，就好似係象徵住嗰個開始，個開端係點樣嚟嘅，即係我人生嘅開端，同埋好似我嘅演藝事業一個重大嘅里程碑嘅開端，即係都係夏天嚟嘅。同埋今次都揀翻夏天，就係因為夏天好似夏天開演唱會已經係好似同歌迷同 Hello 之間嘅一個 connection。即係大家已經默認咗呢一樣嘢啦，即係好似未宣佈幾時邊一個月份開演唱會嘅時候，大家都會話係咪又係夏天咧？係咪都係暑假嘅時間啊咁樣？咁所以大家好似已經有呢一個默契，即係大家可能通常係夏天會出街去玩啊，冬天覺得好凍就留喺個被竇，我唔想出去㗎嘛。我唔係嘅，我都係喺屋企。即係冬天同夏天對於我嚟講就係、會唔會開冷氣嘅分別？你做 artist 之前打波嗰陣時，我會着得多短褲啲。我而家比較少着短褲。我而家就算夏天都係着長褲，但係就習慣咗着長褲咯。同埋唔知點解大家中意 zoom 但我啲腳毛嚟睇，咁樣避一避。所以就長褲比較多咯。其實每一次嘅活動都知道佢哋好辛苦㗎啦，因為好多時候佢哋都即係。為咗有一個好啲嘅位置去支持到你，或者幫你影到相 support 到你，佢哋都會早好多去排隊。咁所以係每一次都好辛苦嘅。即係我同埋我覺得有即係絕對唔係必然咯。即係我同時亦都好擔心大家會即係長時間咁樣好辛苦、好唔舒服。我同時間又好擔心，但係咧另一方面又知道佢哋係好想去做呢一樣嘢，就係因為好簡單，就係你出席活動嘅時候，知道你見到佢哋，你會好開心。即係雖然係為咗你嘅嗰下見到佢嘅開心而做咁多嘢。喺呢度就要呼籲喺 Summer Day 喺夏天支持我嘅朋友仔，大家要做好防曬措施，同埋最緊要飲多啲水。然後真係嘅，雖然我見到大家係當然一定好開心啦，咁但係如果係真係唔舒服嘅話，我會覺得即係大家嘅身體一定緊要過係見我嘅。其實我覺得，咁所以我覺得最緊要係自己身體好啦，要即係自己唔好唔舒服，即係喺一個自己令住自己舒適嘅環境之下去做自己熱愛嘅嘢。然之後都多謝我哋嘅 band， Hello， 大家好。我不如飲啖水先，飲啖水，揾下水源先喺呢度。好，再揾下先，再揾下先。揾到啦。你哋中意睇飲水，所以喺呢個 talk 之前就表演咗飲水先。要長一陣。我哋而家就係 talk。眾所周知，我最中意 talk 㗎啦。第一個 talk。第一個 talk 咧相對就簡單啲嘅。大家知道今日係 Summer Night 啊，咁就好熱啊，係啊，點解揀今日係 Summer Night 咧？幾個原因嘅，又係啦，即係我夏天出世㗎嘛，夏天出世嘅 Summer Boy 第一場嘅演唱會係 Summer Night 亦都係好合理嘅。然之後同埋咧，今日其實係農曆嘅大暑，大家知唔知道呢樣嘢？我哋每一樣嘢都係精心嘅安排。今日就好熱啦，我哋而家冷氣咁 OK。如果唔係可以即係點樣 adjust 大家最緊要睇得舒服。今晚咧其實雖然熱還熱，但係如果有啲譬如音樂都會有啲快歌嘅。我係好動㗎嘛個人，一定要有啲快歌。
咁所以咧就如果係快歌嘅時候咧，大家起身跳下舞啊、喐下咧都唔怕嘅。咁如果到時跳到熱咧，應該係可以較翻凍啲個冷氣嘅，係冇問題，呢個唔使擔心嘅。咁然之後，今日其實係主要係探討成長啦，即係我都仲探討緊呢一樣嘢。咁我哋都每一晚有唔同嘅主題啦，因為成長又會經歷好多唔同嘅嘢，我哋會有冬天啊，有夏天啊，有啲好 gloomy 嘅晚上啊，咁又會有啲係關於 wedding 嘅晚上啊。咁但係呢啲就我哋逐一先再揭曉啦。咁我哋第一個 talk 係咪差唔多？仲想唔想聽我講多啲嘢？定係想陣間跟先再 talk。好啦。啱啱嗰個聲係咪好型？我寫呢個地球上的最後一朵花嘅時候咧，幻想住咧就係好似小王子咁，即係喺個孤獨嘅星球上邊，跟住呢一朵花咧就咁樣自己茁壯倔強地生長出嚟。咁所以啱啱有個好靚嘅星空，就配呢一首歌，我係覺得我自己睇到都好感動嘅。做咩好笑咩？咁啊，啱啱就唱嘅歌其實都係深夜去創作嘅。我今日都同 Edward 喺度傾緊偈，就話啊，平時係咪都係好夜瞓？係啊，大家都好夜瞓，因為夜晚嘅時候係最屬於自己嘅一個時間。咁所以有啲我哋譬如有陣時諗玩音樂嘅嘢啊，或者做自己想做嘅創作嘅時候，就係都係喺個深夜時間去做。咁而啱啱嘅唱嘅歌都係深夜去寫，咁但係又好得意喎！我嚟緊嗰隻歌又係深夜去寫，但係其實個氛圍咧又完全唔同，咁所以創作都係一樣幾得意嘅。咁就跟住落嚟咧，就有一隻歌咧，就夜晚得嚟又唔係好夜，夜晚得嚟唔係好夜晚。去到呢度咁，大家滿唔滿意？OK 嘅，好，咁就好。唔滿意我都要再翻去再諗下，都唔可以即時改到俾大家。但係如果大家滿意咁就大概咁樣再做。咁就不如我哋又傾下永恆呢樣嘢。啱啱傾咗成長，咁就每一段感情咧，其實咧成日都會覺得係會永恆嘅。而家我眼前呢一個咧就係嗰一位啦，我就揾到呢一個人。咁但係我覺得人越成長越大，就越發覺其實係一個幻想嚟嘅啫。咁乜嘢先係永恆咧？即係我覺得呢個世界上唯一不變嘅就係轉變，所以轉變先係永恆。咁但係我覺得正正就因為所有嘢都好多變數、好多變化咯，咁就係話俾我哋聽，其實永恆某程度上都代表緊而家你眼前呢一刻嘅嘢發生緊嘅，你好好珍惜佢就係永恆。因為無論下一秒係點樣都好，呢一秒嘅嘢你就已經記咗喺心、記咗喺度。咁呢啲回憶就係一路以後都陪伴住你嘅一樣嘢。咁不如我哋又唱下一啲有關永恆嘅歌。首唱好多歌都係首唱嘅，今日723啦，我哋約咗咁耐，終於到723啦。有冇聽今日嘅新歌？係邊一隻？嗱，邊有冇聽？邊一隻？啱啱有冇唱？OK。
同埋我啱啱唱緊 Growth 嘅時候咧，我個眼尾睄到，大家淨係企咗起身敷衍我，但係冇跳舞。有少少咧，有少少人係跳，我都跳舞啦，你哋唔跳舞。聽日有冇人會嚟睇？聽日跳唔跳？聽住先。好啦，好多人要多謝嘅，我哋多謝下啲人先啦，好唔好？首先，主辦及經理人公司 MakerVille， 冠名贊助同埋演唱會搶飛乘客恒生 Mastercard 信用卡，指定贊助 FWD 富環保險，聯合贊助 FA 對 Club 左風，哈佬新細胞叱咤9人生。陪你成長 Move， 然之後多謝 Janice， 多謝金生，然之後多謝演唱會策劃總監 Karen， 跟住多謝演唱會執行總監 Ken， 然後多謝我哋嘅 event team， 分別有 Harry、Vanessa、Sherry、Sophie、Henry。多謝我哋嘅 band， 好，逐一介紹。首先on keyboard Big One 黃少美 ，bass 機仔，兩位吉他 Ariel、Nicky， 然之後我哋嘅鼓手 Protus， 然後我哋有3位和音，分別係 Raymond。阿左 Edwin， 然之後我哋嘅 programmer James， 然後仲有我哋嘅音樂總監 Edwin Chan， 跟住咧就要多謝管弦樂團嘅所有成員，多謝我哋精彩嘅演出。好好聽，多謝我哋嘅舞蹈總監 B， 排舞師 B， 景瑜 Yankee， 然後我哋嘅 dancers Jimmy、Rita、Iris、哈哈、文西、Yanny、Bibi、Tina、學仔、Gary、毛毛、阿俊、Jasper、Jam、阿特、Barbie， 然之後我嘅髮型師阿星，然之後我嘅化妝師。佢啱啱就同我講話，點解大家都有啲乜乜總監乜乜總監，所以我俾咗新名佢，叫美妝總監 Rainbow。咁所以阿星就我嘅髮型總監啦。然之後 Charles 服裝設計及造型，即係服裝總監啦。然之後舞蹈員嘅服裝設計 Joey， 跟住仲有所有嘅動畫師。燈光設計阿倫，舞台設計 Beyond， 然之後我嘅 Earmon 音響監聽阿聰 ，band 嘅音響監聽就係 King Kong， 然之後我哋嘅音響設計 Jennifer， 然之後我哋導演組分別係 Janet、家輝、Elma、Allison。然之後緊要啦，勞苦功高，呢一位仲要而家病緊發埋燒，我哋嘅監製世榮，多謝你，我哋好多
搞最冇汁嘅嘢咁樣，佢又有陣時又即係有陣時你成日都唔嫌我煩咁樣，咁啊好安心嘅存在。然之後，我哋所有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仲有我嘅 AM team， Katie、Billy、Floss， 標連呼聲幾高喎，Billy 全民造星啊！然之後多謝 Karen， 當然，仲要多謝咁多位現場觀眾以及 Hellos。幾點啊？10點半啊？10點半未？10點半未？而家幾點？3點？幾點啊？8點？8點3？8點23？8點23？上次開 show 你哋就不停話10點半，今次再過分咗，8點23喎，即係一完場都係繼續開場。世榮幾點啊？我信你，10點23，得嘛？咁即係唱多幾首歌咯。好啊，咁啊，唱攞吉他先啦，不如好嘛？仲想聽咩？有咩歌未聽？等陣先，嗱，我哋聽先。我揾 DWBF， 哇 ！DWBF 啊，大家有冇發現我其實由今年開始咧，我就每個月都起碼唱咗一次 DWBF。點解咧？就係因為咧 mark 咗落本簿仔度，2024年 Tears 演唱會，咁啊 second encore 之後又再 third encore 啦，咁我就問大家唱咩歌好啊？想聽咩歌啊？咁樣，跟住就跟住我就揀咗 DWBF， 我就係要你哋冇得揀，逼你哋聽，仲要你哋唱埋。好啦，跟住以為我鋪排咗咁耐，諗住喺呢個 Grove 嘅演唱會唱啦，係咪先？我就唔唱。你哋開心啊？你哋咁奇怪嘅？OK， 你哋中意邊一個方向？咁仲想聽咩啊？好咩好？好，1、2、3。嚟多次，1、2、3，對噃，你哋好中意呢個歌喎，係咪嗰啲叫滄海遺珠？有人領口先話你哋好中意呢隻歌人，有冇？唱咩啦？呢一隻歌都好似多人想聽嘅，我啱都聽到有啲聲。但係大家又覺得問完之後又唔係揀嘅，咁啊睇下中唔中你哋中意嗰隻咯，呢隻。10點，我下次帶隻錶上堂先。好啦，然後我啱啱多謝漏咗我屋企人啊，你今日都有嚟。好，啱啱都有提過啦，成長係有陣時會有啲開心嘅嘢，唔開心嘅嘢。咁但係咧，
其實呢啲嘅點點滴滴係會一路陪住我哋嘅。大家可能我而家問大家，你上年嘅今日，上年今日開緊 show，你哋就記得喺 T 嘅先，唔係前年，即係上下啦。如果我問你哋上年嘅今日係做緊啲咩話，經歷咗啲咩，係可能未必記得嘅。又或者大家其實可能上一次喊咧，係幾時都未必記得，你哋記唔記得？啱啊！咩歌啊？哦，多謝你，好感動。我都希望係今次呢個 show，大家係會有啲 touching 嘅 moment，咁我亦都好多謝大家，因為大家如果會係覺得感動啊，或者開心啊，或者喺呢度諗起一啲嘢，其實就真係大家好投入，所以我好多謝大家，我用一個最好嘅祝，多謝大家，值得俾啲掌聲嘅。咁有趣啦，大家又未知聽晚嘅主題係咪？不如而家公佈啦。聽晚咧就係我哋今日經歷咗 summer 啦，咁啊熱辣辣咁樣啦。聽晚就係比較沉鬱啲嘅，即係可能大家都覺得我平時成日都好沉鬱，好 gloomy 嘅。聽晚咧就係 gloomy night，大家好似又係呢一啲又唔係好中意呢一晚咁樣。所以我哋改啫。係啦，咁聽晚你哋跟住有人話啱啱佢哋會聽日再嚟㗎嘛？係咪聽到 gloomy 跟住又係啦？咁總之聽晚就係 gloomy 啦。咁然後好多謝你哋今晚嘅陪伴，我哋今晚嚟到尾聲啦。最後一首歌，大家都知道我以往嘅慣例咧，就係咧監製會好喜歡同大家講嗱呢度咧，我哋就扮一個假嘅原唱，大家講真，其實啱啱 wrong 咗，應該就最後一隻歌送俾大家，跟住就拜拜，跟住坐好驚喜啊！我又嚟啦咁樣，但係我就唔會咁樣嘅，我哋就係就係啦，咁我哋呢隻就係最後一隻歌啦。聽咗先啦，聽完先啦，咁辛苦攰咩？我而家幾點啊？好啦，我哋唱咗呢一隻歌先。